大家早晨啊！好耐冇拍過片啊，由英國翻嚟，跟住應該都過咗2個月，好似2個月都冇上片啊！因為咧好忙啊呢排，除咗要調音之外咧，仲要幫屋企裝修。係啊，你冇聽錯，幫屋企裝修。我自己都冇乜時間拍片，咁希望呢套片拍完之後可以快啲剪好片再擺上 YouTube 啦。見到有部三角琴，咁今日我搞咩咧？就係要幫呢部三角琴做一個琴錘打磨。咁就因為呢部三角琴其實嗰個琴錘個損耗咧都幾大㗎啦。咁點解要做琴錘打磨咧？我再講多次啦。咁琴錘打磨嘅目的啊，係為咗令到琴錘所引致唔平均嘅音色咧，去將呢個問題係復原佢。咁係好多時都係因為個線坑太深啊，喺同一個力度彈落去嘅力度之下咧，出嚟個聲咧有陣時可以好密，有陣時又可以好爆。咁咧就係為咗解決呢個問題，所以要做琴錘打磨。咁琴錘打磨之後咧，個聲咧係會明顯響咗嘅，係因為琴錘內部係比較硬嘅。咁啱啱打磨完之後嗰1個禮拜到啦，彈落去可能會覺得有啲油嘅，咁係因為面嗰陣咧仲係有少少刮起咗，比較軟熟嘅。咁彈一排咧就會顯露到佢本身嗰個響嘅啦。如果覺得個音色係太響嘅咧，之後先至再考慮做voicing 音色整理。咁咧啱啱我講呢套嘢咧，其實喺我上個禮拜咧音色整理及琴錘更換嘅課程咧，其實都有教到出嚟嘅。咁嗰個課程其實都將好多我哋行內業內咧好多做呢啲嘢嗰啲秘密咧都教咗俾同學仔。如果你有興趣嘅咧，下次有機會再搞 course 嘅時候咧，咁你可以報班啦。其實呢部琴咧，嗰個線坑都幾誇張，錄影出嚟咧就唔係好覺啊，但係現場睇咧，低音呢部分係有成1mm 深嘅。中音咧就會好啲嘅，次高音咧都係比較深，咁所以咧其實個琴錘咧磨完之後咧，佢咧應該都會明顯細咗㗎啦。有高音啦，高音都係啦。立式琴同三角琴琴錘打磨咧，嗰個動作咧就大同小異嘅，咁唯獨是咧三角琴咧就唔使揾2嚿木箭喺側邊啦，因為已經喺個琴膽成個抽出嚟啦。咁咧我哋就要揾條咁嘅木去墊高啲琴錘。咁點解要墊高佢咧？如果你唔墊高佢就咁散咧，就唔食力嘅。同埋佢咁樣斜咗落去咧，你個人做嘢咧有陣時都好難去遷就。咁於是咧，我哋就會攝一塊木板喺上面，咁樣去做打磨。打磨又係啦，用砂紙條。咁就上次我講過啦，今次唔重複啦。其實都係粗幼砂紙條嘅啫，82、284又或者600咁樣嘅啫。其實個動作都係大同小異啦。咁就下面先啦，跟住就斜少少啦，跟住頂啦，跟住個面啦、個頂啦咁樣去做嘅啫，其實一個圈咁樣，咁又係啦，保持翻個琴錘形係錐形啦，同埋呢度咧係盡量水平。我就做咗低音先啦，因為低音咧個線坑深啊，趁住自己仲係有體力做嘅時候咧，就做一啲粗重嘢先。好啦，而家散好咗啦，咁就有線坑㗎啦，就會係咁深啦。散好咗咧，冇線坑就係咁樣啦。哇！而家搞到1點半啦，搞到1點半我先至整好咗個低音區。哇！因為啲線坑咧實在太深，所以花多咗好多時間。咁咧
好啦，而家衝刺，繼續衝刺，去整埋個中音區先。有個中音區都好鬼深嘅。終於散到最後一個，哇！嗰度點幾啊？好耐都冇試過散咁耐啦，哇！因為咧個線坑好深啊，頭先有好多錘咧都要重複散2次甚至3次，先至可以完全散得走個線坑。望起嚟同隔離嗰個水平咧，就唔會爭好遠啦咁樣。因為如果你個水平咧做得好參差，爭好遠咧，咁你做撥音咧就慘啦。有排你撥啦，尤其是三角琴啊，又要拉出拉入拉出拉入咧，咁就好攞命啦。所以最好咧，嗰啲琴錘嗰個平位咧，喺呢一刻咧就要盡量做到佢最好啦。嗱，可以見到擊弦點嗰個位係水平嘅，搞掂晒啦呢度。而家已經係就嚟6點半，我散咗8個鐘頭。呢個豬嘴戴咗咁耐咧，成個嘴啊都係個豬人。咁咧好啦，而家呢部琴咁嘅情況散好晒啦。聽日咧我就會翻嚟咧做走位對取角度同埋做埋個撥音。好啦，嚟到第2日啦，咁我哋而家要做對取走位角度啦。咁就做之前反翻轉個琴先，將個琴對翻住自己做咧，會方便啲嘅。咁咧三角琴嗰個走位咧，其實同立式琴差唔多嘅啫，你都係要成排一齊去移動啲琴錘啦，咁樣上下移動，就睇下咧啲琴錘會唔會咧有啲係咁樣走過去或者咁樣走過去嘅情況出現。咁而家我啱啱 check 過呢部琴咧，呢部琴係我淨係做咗一隻啫，佢淨係得一隻，淨係得一隻琴錘咧個走位係有問題。咁係啦，咁冇辦法試到俾大家聽。但係 anyway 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啫。總之你會見到個琴錘咧向呢邊咁樣，當你上嚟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佢係咁樣，又或者係咁樣咧走咗埋一邊嘅。咁假設如果呢隻咧我上嚟嗰陣時，我見到佢向咗右邊走，跟住落翻嚟咧又去翻中間喎。咁咧我哋就見呢個情況叫做偏去右邊。咁咧如果個琴錘偏去右邊咧，我哋就拆開呢一個琴錘，然之後咧就喺呢個位置咧摺翻一張紙落去。咁通常咧我就會鍾意用啲皺紋膠紙嘅。咁咧就喺呢度黐一條，然之後咧安翻個琴錘落去。咁咧佢走起上嚟，佢又會直翻噶啦。有啲師傅咧會為咗方便快捷咧，佢會用個更簡單嘅方法，就咁鬆起粒螺絲，然之後咧就喺呢度攝一張紙條落去，然後咧扭翻實粒螺絲咧，掹斷嗰張紙條。咁其實都做到同一個效果嘅。但係咧，因為嗰張紙條唔係黐住咧，你下一個師傅咧一拆開個琴錘啊，大鑊啦！嗰張紙條咧就會甩咗出嚟，唔知去咗邊噶啦。咁你就算執到張紙條，你都唔知佢原本係喺左邊定右邊咯。咁又會搞到下一個師傅咧，又要重新去做過一次走位，又要攝嗰張紙條。咁我唔會咁做嘅，所以我一定係攞皺紋膠紙黐實佢嘅。咁咧我就會稍為咧用呢個嘢咧，將啲琴錘咧嗰個間距咧做翻整齊先。咁我已經做咗㗎啦，其實。咁做翻整齊點解咧？其實我就想方便自己咧去睇下呢啲琴錘咧
佢嗰個角度啱唔啱啊？咩角度啱唔啱咧？就係佢會唔會咁樣向左擰，又或者咁樣向右邊擰咗過去。咁如果佢擰咗過去咧，我就要用呢個辣取鉗咧，加熱支琴嘴柄咧，然之後再幫佢咬翻啱嗰個角度咧，成為一條直線。咁而家咧，頭先我檢查過，其實呢部琴嗰個角度咧冇乜大問題啊，所以可能都唔需要用到呢個工具啦。今次咁咧，大家會見到咧，其實啲琴錘而家係有啲高，有啲低，有啲高，有啲低咁嘅。呢個咁樣低咗，跟住又高又低咁啊！咁其實而家我哋唔會喺呢張台上面咧去調校佢嘅。點解咧？因為咧，我會假設咧呢張台咧係唔夠平嘅。如果你喺呢張台上面做完之後咧，即係你呢度做平咗啦，跟住你放翻入個琴咧，就肯定咧要重新做過噶啦。咁就算呢張台好硬淨、好夠平都好，如果我哋預着嘅係二手琴嘅話咧，通常都係放翻入去裡面，先至再重新做翻好嗰個琴錘嗰個水平。點解啊？二手琴咧呢個 keyback 咧，你望落去好平啊，但係其實咧佢咧咁多年日子一定會有少少好少嘅變化。咁所以為咗要遷就呢個變化咧，個琴膽最好咧就係放翻上去個 keyback 上面咧，先至好再重新調校嗰個琴錘水平。否則的話，你喺呢度咧，你做完咧都係白做嘅。嗱，除非呢部係新琴，全新琴，呢一張台一定係好平。咁樣咧，你就可以考慮喺呢張台做好嗰個琴錘個水平啦。又或者你甚至可以做 let off 啊、hammer stop 啊嗰啲嘢都得。咁但係咧，依我嘅經驗咧，通常一放翻落去咧，就肯定會有啲唔同嘅。咁所以咧，我跟日本師傅學嘅時候咧，個師傅咧係唔會叫我哋咧將個琴膽係放喺台上面做嘢嘅，係一定放喺入邊做嘢嘅。全程都唔需要用一張台去做一個調整嘅工序嘅。咁一嚟個原因就係客人屋企係未必會有啲咁大張台啦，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啦。其次嘅就係咧，琴 keyback 頭先我講過啦，會有一啲變化嘅。只有喺呢個變化上面做好嗰個 regulation 咧，先至係一個最正確嘅 regulation。咁因為教我嘅師傅係卡哇伊嗰啲最 top 嗰啲師傅嚟㗎啦，咁所以變咗佢哋有陣時咧會喺演奏廳做嘢咧，都唔會俾到一張咁嘅台佢，一定係得一部琴喺度，跟住你就要做晒所有嘅嘢咯。咁所以就好習慣性地咧，就 train 到佢哋咧呢班頂級師傅全部都唔會用台做嘢嘅。咁跟住咧，我哋咧就俾嗰班師傅 train 到我哋呢啲咧都唔會咧用台去做任何 regulation 嘅嘢嘅。